專享啊，咁啊應該會員我估應該係要預先充錢啦，呢個唔重要啊嚇。呢個我哋想23蚊一位嘅，咁啊正常嘅點心啊有呢啲啦，乾蒸蝦餃喎，哇攞個籠裝住，大大粒喎，雪梅涼都有喎。咁今日個女嚟咧，話唔定佢會點下呢啲嘅，仲有梳芙梨。嗱，佢羊奶嗰啲羊肉嗰啲點心多，羊奶燕麥包又有咧，酥皮焗羊奶就係我哋想食嘅。呢個有趣喎，牛肉球係用涼瓜做落去嘅，羊奶生肉包都有，真係好特別。我哋想食嗰啲羊嘅飲茶嘅點心咧，呢度就有好多。咁當然啦，唔係淨係羊先有嘅，其他都有什麼糯米雞啊、核桃酥啊都有。有冇如果係要正餐嘅咁啊，仲有奶酪烤羊排啊，30蚊一條，3條起叫，好多嘢食喎。佢哋啲菜式啊、點心啊各方面都。